父母咧成日話我哋啊，唔結婚唔生仔啊，老咗點辦啊？哇，瞓喺醫院要睇護工意識㗎。已經有養老機器人㗎啦，你同佢哋講5年內就可以上市，佢哋應該仲喺度嘅嚇。咁到時候嘅話咧，等佢哋老或者我哋老嘅時候咧，個機器人咧就冇咩面色俾你睇㗎，佢只有一種顏色嘅啫，有個面嘅，冇色。但係機器人點可以代替親生骨肉咧？啱嘅，啲機械人咧時不時咧就要充下電啊、升下級咁樣，唔會啃老。咁啊有子女陪伴係始終好啲嘅。你有啲咩事啊、啲咩病痛，有人送醫院啊嘛。有人嘅地方係有江湖，自己一個人過邊有咁多身體健康問題咧？我阿爸阿媽成日話我啦，身邊啲朋友都結晒婚啦，你又去人哋婚宴，見到新郎新娘，你唔羨慕嘅咩？咁我真係唔會喎，我參加葬禮嗰陣時都唔會羨慕瞓喺棺材裏邊嗰個嘅。退一萬步講，仔女再不濟，佢都可以幫你擔翻埋水。咁唔通你指望啲機器人啊送你鐘咯喎？好多後生仔啊，亞健康呢度痛嗰度痛啦，啲老人就生龍活虎，日日跳廣場舞，邊個走先啊？唔一定噶噃。你講出我心底嘅説話。你唔知我阿爸日日咧飲完茶就去游水，佢3餐非常新鮮健康，又唔使做體力勞動，有錢又有閒。而我每日就坐班8個鐘，仲要加班，然之後加班到深夜，跟住食外賣飲肥仔水，又肥又脫髮。哎呀，冇陰功咯！嗱，喺考慮結婚生仔之前啊，好好地飲下枸杞養生啦。唉。